Hello，鐘瑤你好啊，今日有幾個問題想問你㗎。係，其實你問鐘瑤定問樂家輝啊？問鐘瑤嘅樂家輝。樂家行人堂得唔得？好啦，我想問下你今次電影版會係之前電視版嘅延續啦，定係一個外傳，或者定係一個新嘅故仔呢？有睇星戰嘅朋友都知道咧，其實星戰有好多集嘅，咁角色裏面一路都會延續落去嘅，即係好似導火線都係一樣嘅。所以今次其實係呢個電視版嘅延續啦。咁由2014年開始嘅電視版啦，到今時今日我哋播嘅2016嘅電影版啦，其實係已經大咗2年嘅呢個樂家輝。咁阿咩咧係咪都係一樣咧？阿咩係比以前成熟咗少少嘅，但係嗰個熱血嘅程度都係冇變嘅。咁你當初電視版嘅時候，你係一個完全冇經驗嘅一個記者啦。咁我想問你加入咗呢個叫做咩新聞界已經2年啦。咁我想問你有冇啲咩感受呢？有冇厭倦啊，或者做到好悶啊，想轉工啊？我覺得阿咩係冇撞咁多板咯，即係冇浪費太多時間就可以多啲方法。但係我覺得佢個性上係冇好大嘅處理事情上呢，成熟咗咯。感情上呢，多人關心咗會買飯俾佢食咯。以前冇噶嘛，以前我餐飽。感情上，以前你遲到㗎。我今次都遲到。有咩？係喎。泊車係。係啊係，感情上咪拍緊拖咯。穩唔穩定啊？定㗎。咁喺演出嘅時候，會唔會有咩唔同嘅演出手法？當中有冇一啲令你覺得有挑戰性嘅演技需要呢？其實今次最難，我會覺得係因為佢成套戲係一日裏面發生，最難係連戲咯。即係你中間你啲鬚長咗，又要剪翻短啲啦，跟住個人啲頭髮長咗剪翻短啲啦，個肚腩又成日每朝早起身要 keep 住 check 下自己個肚腩喺咪度啊，有冇瘦咗啊？咁樣肚腩好緊要㗎，呢個角色嘅特徵嚟㗎。跟住另外就係個眼袋唔可以時大時細啦，所以唔可以每日都要 keep 住大概瞓3個鐘左右就 OK。我記得嗰陣話好豐富啊，有糖水食，又有好多。係咯，多數都係我哋嚟探班買好多嘢食。有燒鵝食，好幸福。拍咗1個月，係連戲係比較難嘅，因為嗰個1兩個月啊，有冇？由10月頭開始拍到1月。係咯中左右咯，係。我都係呢個問題喎，問翻你同樣嘅問題。演繹上面有啲咩唔同？演繹上面其實冇個追住個劇情發展嘅。其實追車難唔難？追車難㗎，會好容易抽筋。佢追咗4日，你知唔知？4日裏面追咗8個鐘。由天光跑到天黑啊！不過我覺得係最抵係減到肥啊。係，但係佢抽筋喎你。係啊。跑到。訓練佢咯，可以 train up 啲 muscle。咁楊琪同阿咩最似係咩地方？最似啊，間唔中都會發下癲咯。阿咩就長期癲啲嘅，楊琪就個頻率應該少一半到啦，少一半，靜啲嘅本人。但係阿咩勇敢啲喎。係阿咩係大膽啲嘅。佢死纏爛打喎。楊琪比較面皮薄啲。係咩？你覺得係啊？係咩？係啊，會咁樣。喂，好得意啊呢個！你同楊琪合作嘅感覺係點㗎？我同楊琪合作嘅感覺啊，都幾開心嘅，因為楊琪其實係一個比較個性化啲嘅人嚟嘅，咁咧佢就有好多人都搞佢唔掂，係啊，呢個係事實嚟嘅。點解你要咁？唔知啊，啲人咁樣話俾我聽。邊個啊？有啲導演咯。係咩？係啊，嗰陣時拍劇嗰陣時都有。導火？係啊，但係後尾大家就誤解咗嘅，因為其實你只不過好執着於你要知道點解，佢問到打爛沙盤問到篤嘅，所以咧睇多啲啫，咁你可以其實正常嘅，係。但係佢哋冇遇過啲咁求知欲咁強嘅人噶嘛。可能我少拍劇啊嘛。我都覺得係。係啊。鐘瑤係我遇過嘅對手係好點講咧，好舒服咯，好信任咯。即係我哋拍嘅時候係唔使排噶嘛。係啊，咁樣最開心嘅。係啊，又唔知對方會點演。係啊，亂咁。係咧，啲對白就係咁，但係就會唔知覺得好好玩嗰個交流上。係啊係啊。真又唔會知你下一句講。係啊。
睇翻當時拍電視劇版本嘅鐘瑤啦，同而家已經成為男神嘅鐘瑤啦，有啲咩轉變啊？對於我嚟講，佢冇乜轉變。冇啊，好大鑊，係個人冇乜轉變，又冇乜升呢咁樣。啲人話：哇，你勁升呢嗰啲咧，冇。升呢唔需要自己升噶嘛。有啲人會自己升㗎。咁你即係未升到已經升咗。咁佢選擇嚟嘅。係。咁我冇啊。冇啊。冇唔識升呢係。都係咁好。都係咁樣傻更更。嘢食咯，佢係啊！我好中意食嘢。你食呢個跟住你唔可以亂。我下次買啲好味啲嘅嚟食。唔係嗰種食家，真係食物嗰種食。唔好解釋，越解釋。唔係㗎，我點知啫？我唔八卦㗎。係唔八卦，但係你知起機嘅。我唔問佢私生活嘅嘢㗎。我有睇嗰啲網上面嗰啲新聞啦，係啊。炒得好火熱啊！炒得好火熱啊！好，咁拍完電視劇版之後咧，咁阿咩呢個角色咧，為你帶嚟咗啲咩嘅改變咧？我覺得阿咩對於我嚟講最大嘅改變係令到我更加 open up 喎，因為以前我諗嘢嘅思考嘅方向唔係咁，即係我比較往內走㗎，阿咩比較往外。咁另外多人注目呢個係好感恩嘅，即係我覺得但原來楊琪都有另外一面嘅，因為以前實已比較沉鬱嘅少女㗎嘛。係，我都睇好多。同埋對記者嘅工作更加了解同睇。包容咯，而家係明白更多。當你明嘅時候就唔會覺得係包容咯，因為你 understand 啊嘛，已經係。同埋我覺得楊琪最大嘅轉變就係佢因為拍咗呢套劇之後識咗好多我哋呢啲咁嘅豬朋狗友咧，個人開心咗好多。係啊，即係譬如開心嘅，譬如有師姐啦、媽媽啦、建平爸爸嗰啲咧，萬紅啦，係咪？係啦，幾好。多咗好多朋友，個世界大咗。電影版有冇一啲可以講出嚟嘅橋段，等我哋期待一下？有達哥啦，係。最期待係有達哥。係啊，真係最期待有達哥。係啊。另外就係話我見到有啲畫面係同依家現實生活嘅社會有好多借鏡嘅。咁我覺得呢啲係好值得睇嘅。